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阿爹，係萬希啊！阿爹，你揾我啊？萬希，我今朝聽阿漫天講，你兩兄弟成晚冇瞓過。嚟，飲杯茶先再講。萬希冇諗過要阿爹你為我咁操心，係萬希唔啱。啱與唔啱，唔在乎我呢度。我而家着緊嘅係你搞咗成晚事，究竟有冇做錯就真？要剷除宋東陽呢一個係千載難逢嘅機會。冇錯，宋東陽係長房長子，但係佢始終唔係當家，仲自己走落田去種菜，農夫一個，犯唔着你咁勞碌奔波同佢部署咁多嘢啫。就係因為佢係姓宋嘅，都肯落田種菜。呢個長房長子就係吞唔落俾我哋嚴家企喺頭上面嘅呢一啖氣，所以呢一種人一定要除。趙玉係當家，亦都係佢義娘。咁多年嚟，佢都同你好好咁管教阿宋東陽嘅。而家有需要再生事端咩？趙玉始終係宋家嘅人，同氣連枝，我哋唔可以單單靠佢。佢靠唔住，都係因為佢係人父母。為咗個仔，佢救子心切，咁曉得頂撞下都係在所難免嘅啫。阿爹，你係咪覺得萬希今次做得太錯咧？我將你個位傳俾你，由你做嚴家老闆，係啱係錯，我唔敢講一句，我亦都唔想咁做。不過有一點我想提醒你嘅，就係尋晚曹軍長就將阿宋東曉送翻上山，就希望你可以同宋家交代清楚。但係你就將個細路留咗喺偏鄉，又向宋東升大做文章，咁拖落去拖到幾時呢？又可以拖出個乜嘢結果呢？阿爹，如果我唔趁宋東曉未醒之前逼宋東升合作砌詞插贓，萬一佢醒咗之後，佢就會指證捉佢嘅另有其人，咁只會功虧一簣。咁睇，似乎宋東升先至係你心目中最顧忌嗰一個。宋東升點會呢？酒色之徒，一個宋家嘅逆子，我又點會着意佢呢？萬希，阿爹好明白你係想證明俾所有人睇，你呢個嚴老闆喺嚴家鋪係任何人都唔怕嘅。但係你事事針對，只會欲蓋彌彰，最後亦都只會亂咗自己陣腳嘅啫。萬希，欲速則不達，呢個道理你係明嘅。似乎往日你真係冇乜家教，我越係同你講規矩，你就越要同我對着幹。我都想有人通住我入嚟呢間房，不過見漫天陪咗佢成晚，費事打攪佢啫。況且呢啲都係我哋兩夫妻之間嘅事，無謂騷擾其他人啦。一封休書都係幾隻事啫，我諗你自己一個人可以應付得嚟啩。再唔係我講你寫一樣啫。我唔介意人蠢，亦唔怕人冇記性，因為遇到咁嘅情況，我有個方法，好似教畜生咁教佢。一次學唔乖我打，第二次冇記性我打，第三次、第四次我會再打。
講俾你知，有啲人同畜生一樣，佢總會有一日明白邊個係主人，總會有一日知道應該聽邊個人嘅説話。我話件事你知啊，你偏傷嗰位客人，亦即係全鎮都揾緊嗰位宋東曉，俾我放走咗。我唔知你咩計劃，但係你咁做一定係你嘅目的。我咁樣破壞咗你嘅計劃，你係咪好嬲好憎我咧？你敢？敢與唔敢都已經做咗啦。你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你唔休我，你一定會後悔。點啊？想打我？打？我話你知，你聽日唔休我，我燒你大屋；你後日唔休我，我燒你工場。總之我一日係嚴家少奶奶，我都會同你對着幹。你葉晚曦嚴家鋪嘅麻煩，只會一直沒完沒了。啊，又會咁巧嘅？我以前屋企有隻馬，咁啱又用呢種方法嚟教畜生嘅。實探得個仔同幾個幫工喺黃洋灘灘邊嘅破魚洞裏邊揾到呢件衫，女人又記得呢件衫好似係東曉嘅，所以就通知我。我唯有鬼子賊所為啊！件衫冇血，東曉應該冇受傷㗎。如果真係鬼子賊所為嘅，佢哋應該唔會走得太遠。你翻嚟做乜嘢啊？你去追啊嘛！你冷靜啲先。我之所以懷疑係鬼子賊所為，因為佢哋形容破魚洞裏邊幾個屍體衣衫打扮，我先會係咁估嘅。屍體？你係話啲衫係同啲屍體一齊發現嘅？依良，你放心啦，佢哋肯定東曉一定唔喺窑洞裏邊㗎。衫就揾到，人就揾唔到，咁究竟係生定係死啊？根據佢哋形容，窑洞裏邊單係明，所以我懷疑東曉已經俾人救走咗。所以我一知道就即刻去揾曹軍長，但係我等咗一朝，佢哋都仲要我等。曹軍長一樣都係敬嚴萬禧3分嘅，我哋要搶得喐曹軍長問個明白，今次一定要揾嚴萬禧幫手。二娘啊，事不宜遲啦！究竟東曉係禍不單行遇着賊匪黑吃黑，因為俾軍隊救咗，我哋去問個明白啦。嚴萬禧而家懷疑宋東升係捉咗東曉嘅主謀，宋東升而家仲俾佢前下拷問緊。有錢，而家已經有證據證明係鬼子賊所為，咁關東升咩事啫？我嚴萬禧根本上就喺度假公濟私，我而家就同佢理論。而家嚴萬禧一口咬定係宋東升所為，有喺邊度可以同佢理論到啊？要見曹軍長，唔一定要經過嚴萬禧，我而家就去揾佢。當家，五叔九曉官翻嚟啊！我屋企個幫工，佢今朝呢一早就準備話餵嗰啲女仔食嘢，點知啊俾佢見到阿東曉呢瞓咗喺一堆嗰啲禾稈草旁邊。咁我知道咗之後，咪即刻使人去請阿華大夫嚟咯。跟住我叫人哋通知你咯。華大夫點解執藥執咁耐都未翻㗎？當家，你唔使擔心喎。華大夫剛才都講過咧，佢話東曉可能呢就係受驚咁啊，遇到風寒，冇乜大礙嘅。我諗佢瞓到一陣咧就醒嘅啦，係羅姨娘，東曉而家都冇事啦。成件事嘅前因後果，遲啲一定會查個明白㗎。不如我哋而家去嚴老闆嗰邊，叫佢放翻東升。反正成件事唔係鬼子賊所為，就係有人另有圖謀。東曉而家翻咗嚟，東升仲喺嗰邊，好明顯呢件事就唔關東升事嘅。得啦，我自己分數啊。東曉係命，東升一樣係命。你係宋族當家，唔可以袖手旁觀㗎。好啦，你兩個唔好嘈啦！我叫人哋通知你哋嗰陣咧，我亦都派人去通知袁老闆，叫佢家人咧唔使幫手揾阿曉官啊。家陣曉官都翻咗嚟啦，姓嚴嘅一定會將阿東升早啲放翻嚟嘅，乜嘈嚟做咩啫？真係，大哥，我已經依照你吩咐去做，不過宋東升始終冇要啲錢。宋東升佢人前人後都自認係浪子回頭，錢唔要係意料中事，只不過佢唔要係代表佢有腰骨。如果我哋乜嘢表示都冇，人哋就會話我哋唔識人情世故。宋東升嘅事就由得佢，只要佢唔死，其他人就唔會喺我哋背後講啲乜嘢説話。但係大嫂確實親自將宋東曉送咗去宋五叔屋企。
我怕只要順藤摸瓜，宋家嘅人遲早都會知道宋東曉係曹軍長交俾我哋嚴家在先喎。曹軍長只會賣我哋情面，姓宋嘅唔會有本事喺佢嗰度知道啲乜嘢。況且今朝係邊個派人嚟同你講話宋東曉已經安全返宋家？咪就係宋五叔佢咯。宋離貴識得好聲好氣嚟同我哋打聲招呼，佢係想暗示一句：宋當家唔會知道係邊個人帶佢個仔返去宋家。大哥嘅意思係話宋五叔係有心幫我哋隱瞞呢件事。如果佢係有心討好我哋嘅話，點解唔直接將宋東曉送翻嚟我哋嚴家呢？呢個宋離貴一直都睇唔過眼豬肉做當家，佢只不過係想借呢個機會去討好我哋啫。但喺佢個立場嚟睇，佢又點知道嚴家少奶係背住我做緊功夫？權衡利害，佢以為咁做係順水推舟。佢呢個人情，我嚴萬禧一定受得起啦。大哥，咁之後我應該點做好啊？首先係焦玉喺我面前不分尊卑，之後係你阿嫂去搞亂我嘅陣腳。要問之後點做，應該係佢哋兩個。大哥，不如同阿嫂慢慢坐低傾下。個女人依家喺邊啊？大伯剛啱叫咗佢過去。啊！你哋省裏邊讀過書嘅，講説話都爽快好多。個細路確實由我放走送翻俾人，明風做得出，一定會認。只不過明風確係欠咗老爺一句對唔住。乜你以為我好似阿萬禧咁樣會怪你？所以就叫你嚟呢度要同我道歉係咪？明風做人做事黑白分明，我不滿嘅係呢個家嘅老闆，我針對佢所做嘅問心無愧。大老爺，你係呢個家嘅長輩，始終會受牽連，所以無論點講，我冇欠任何人，就只欠老爺你一個。做人黑白分明係好嘅，但係人點可以自出娘胎就已經注定咗係黑定係白呢？萬禧有冇話俾你聽？點解姑奶奶會變成咁樣？佢話係一場急病。係病，但係病嗰個係我。幾十年嚟，我自恃自己係長兄為父，自恃自己係嚴家老闆，樣樣嘢都要人哋附和，所以係我患咗自把自為嘅心病。姑奶奶，係我打成佢咁樣。當年我同佢定咗一頭親事，但係後來我先知道，原來佢早就已經踏上咗一個走江湖、耍皮影戲嘅男人。當時我好嬲，我唔俾，但係佢唔肯聽我說話，於是我就打咗佢一輪，然後拱咗佢落樓梯。結果佢就坐咗喺輪椅度15年。頭先你話只欠我一個，我想講你根本冇欠過我，因為你而家討厭嘅嚴老闆，正正同我呢個嚴老闆嘅所作所為係一樣。因為我得到教訓，所以我知錯。萬禧佢冇呢個機會，我亦唔想佢遇到啲咁嘅事，然之後先至知錯。如果萬禧真係咁唔好彩，受咗我影響，令到佢自己一世夫妻緣薄，
咁我都唔想再多講。係緣係業係留係走，我都唔敢再多講一句。不過我會好好咁同你傾下。而家我只係想你暫時唔好有咩舉動。我知你係想激嬲阿萬希，但係於事無補，咁又做嚟做咩呢？你咁忙，尋晚又冇乜點瞓，唔使抽時間嚟陪我啦。放菜鴿、練飛、認路，有關炳陪我，一向都係咁嘅啦。嚴送兩個家族嘅結，糾糾纏纏都有成100年咁耐，解得開固然之係好，解唔開亦都唔係你冇本事。反而你嘅妻子阿明鳳係自己人，呢個結你一定要想辦法解開。呢個女人嘅事，萬希明白，萬希有份數。我以前有冇教過你點樣教嗰啲菜鴿識飛、認路、歸巢？你首先要餓佢哋1-2日。然後喺放佢哋之前嘅一晚咧，就將其他嘅鴿等入去佢哋嘅籠裏邊，等佢哋唔甘心，咁佢哋先至會好快咁飛翻嚟。萬希記得阿爹有咁教過我。咁我有冇教過你？就算你用盡方法放咗10隻菜鴿，卒之有幾多隻放翻嚟？阿爹，你係話萬希冇本事留得住呢個女人？畜生都尚且如此，何況係人呢？要留要走，有時唔係睇你有冇本事，反而你識得幾時放手，先至係一個做大事嘅人應該有嘅本領。你而家新傷舊患一齊，唔好起身，唔好問咁多嘢，好好就喺我呢度休息下。唔得啊，華大夫，我家曉官唔見咗。我哋全家忙到團團轉嘅時候，我唔可以一個人喺度休息㗎。你家曉官今朝已經揾翻啦。真嘅。而你哋宋當家使阿順安送你嚟，仲有説話交代，叫你以後唔使再翻去宋家啦。呢大樣係你宋當家叫我交俾你嘅，話叫你喺度養好身體，就離開嚴家鋪咁講。係咪信芬？你鎖住道門唔俾春芬入嚟啊！邊度鎖匙我？今晚呢一道門，邊個都唔准打開。到尾係點樣俾人捉咗去嘅？成件事都係一個謎，你冇去查清楚，竟然將皮發射喺春芬身上邊，咁算係乜嘢啊？我咁樣做只係實事求是，並唔係火遮眼求其揾個人嚟受罪。婆婆，你都係怪春芬冇得早將見過東星大哥嘅事話你知啫。所謂瓜田李下，佢咁做都算有苦衷啦。佢今日嚟曉為苦衷講大話，第二日咪一樣曉為自己再講過。你叫我做咩我都肯做㗎。婆婆，信我同宋東升真係冇任何關係㗎。婆婆啊，你俾多次機會春芬啦。
啊，少奶你又係嘅，大早你先話唔多高興娶個女人翻嚟同你分享個老公，家下又幫人講説話，會唔會有啲違背良心啊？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？如果二娘係實事求是，係懷疑春芬同東升有苟且嘅，但係可以召開族人會議審問個明白，等大家都可以求個公道啊！而家仲有邊一個有心情去估春芬同埋東升有冇私情？自從春芬上咗山之後，我試咗接二連三，先係佢自己受苦，家人還死，然後就輪到東曉。春芬腳頭唔好，係一個不祥人，呢啲説話通通都係你講㗎。你比我仲要計較啦！二娘究竟係做俾祖先睇，抑或做俾嚴萬禧睇？大家心知肚明。你又亂講啲咩啊？我真係唔明，只不過係幾日之前，你係為咗東曉當面得罪嚴萬禧都唔計較，今日反而你為咗奉承佢，就完全冇將東曉失蹤件事掛喺佢身上邊，仲竟然要犧牲春芬。東曉係宋家嘅人，春芬都係。佢同你拍咗堂啦咩？成咗親啊？你話我委曲求全又好，話我養人鼻息都好。宋家由第一日開始就只有用呢一個方法立足，邊個都唔可以放佢入嚟，有得喺外面嗌，我就唔信佢嗌成晚，嗌到攰就揾人抬落山，以後都唔會俾我再見到佢。係，當家。婆婆啊，食啲嘢先。拎翻出去啦，我唔食。東曉仲未醒啊？係邊個揾翻嚟㗎？邊個整㗎？係春芬喺祠堂接唔到東曉嘅時候見到㗎，係春芬整翻嘅。春芬整嘅，幾時嘅事啊？係婆婆綁住春芬嗰陣時，春芬自己靜靜整嘅。佢話東曉最中意呢個算盤，佢叫我如果揾翻東曉之後，就幫佢拎翻嚟俾東曉。我翻出去先啦。
趕走個黑星咪好咯，費事佢得喺度啊！我哋揾大夫都唔方便啊！但係佢好似病得好重咁喎，咁送佢落山，好冇陰功啫。春芬，我要翻嚴家堡，我要翻嚴家堡。我哋宋族一共係有12房人，而每一房人一共係有53戶。黎字輩嘅係有12人，而東字輩嘅男丁係有63人。文字輩嘅男丁係有50人。當家，你都攰啦，你出去唞下，等我睇住阿曉官啦。唔使，我唔覺得攰。我想東曉第一時間醒返，係見到自己娘親。你係咁喺度打住算盤，曉官又聽唔到。你係有時間嘅。你就出去睇下發生咩事啊！我而家淨係要東曉醒返，我唔想喺呢個時候，亦都唔想喺東曉嘅床邊聽到邊一個着邊一個唔着。所有嘅嘢可以冇心機再聽。我而家你話俾你知，五叔就嚟坐咗你個當家嘅位，咁你聽唔聽啊？人哋趁住你啊得罪咗嚴老闆，呢幾日日日喺嚴老闆屋企出入入，每一次出嚟都笑笑口咁，明眼人都睇到啊！佢哋兩個幾咁投契㗎啦。咁你又清唔清楚佢哋咩葫蘆賣緊咩藥啊？而家東曉咁，佢哋外邊做啲乜嘢，我已經唔想再理啦。你咩都唔理，你翻出去啦，我唔想再聽啦。東曉，你醒啦，東曉。你見唔見到阿娘？婆婆，粥嚟啦！快啲啦，曉官啊，2日都未食過嘢啊！慢慢食，唔好急，知唔知道啊？冇嘢嘛？你哋唔好俾佢食得咁急啦，等佢唞順條氣先啊嘛。啱嘅，聽大哥講，唔食住啦。
東曉啊，有冇覺得邊度唔舒服啊？咁你認得我哋係邊個嗬？嘿，佢暈咗啫嘛，又唔係傻咗唔認得人，哦。東曉，你記唔記得喺邊度俾人捉㗎？東陽喺祠堂。哎呀，做咩你哋喺呢個時候密埋晒呢啲咁嘅嘢㗎？咁你記唔記得你見過啲咩人，去過啲咩地方啊？咁你記唔記得俾人帶過去嚴老闆屋企啊？我乜嘢都唔記得啦，我去邊都唔記得啦。佢啱啱先醒翻，你就問佢咁多嘢，如果俾你嚇親就暈過，咁點算啊？有啲事一定要求個明白，唔係求其揾個代罪羔羊出嚟就算嘅。嚴萬禧係咩人，大家心知肚明，呢個一定面對㗎。而家仲唔明白咩？佢已經話咗俾你聽，佢唔記得啦，你仲唔夠滿意啊？你翻出去啦，睇下順安點解咁耐都未揾到大夫嚟。我同東遠留喺度就夠啦。哦，等佢唞下啦，我哋出去啦，出去。東遠啊，咩都唔使諗，知唔知啊？我仲以為漫天叫我見邊位客人添，原來宋當家。嚴少奶奶真係打攪晒。嚴老闆係咪有啲咩緊要事忙緊啊？佢會有啲咩忙啊？作奸犯科、砌詞造假，係忙嘅，都係忙平你呢啲功夫啫。嚴少奶奶真係識講笑。講笑？你都唔係唔知你個仔係響嚴家俾人放出去㗎嘛？我知外間有好多人都話係你哋嗰個咩送蘇機緣巧合下，有人送翻個細路過去佢屋企，但係你堂堂當家，唔係咁荒謬嘅大話都會信係嘛？其實今日我都係因為呢一件事，特登要嚟同嚴老闆賠罪，就勞煩嚴少奶奶幫我請嚴老闆出嚟見我一堂啊！賠罪？宋當家你唔係講笑係嘛？嗰個你個仔嚟㗎，人哋係由我親自喺呢間屋度救出去㗎。嚴萬禧係咩葫蘆賣咩藥，我唔會介意，亦都唔會去理。但係事情係黑係白，大家一目了然，你都唔使走嚟賠罪啊！睇嚟嚴少奶奶你誤會咗嚴老闆啊？唔會。犬兒東曉已經醒翻，依佢嘅説話係不幸中遇到拐子賊拐帶。當晚我都一時魯莽，以為老闆會公報私仇，針對咗宋東升，先至會出言頂撞。而家真相大白。老闆當晚亦都只係為咗揾我東曉下落，先至會敲問嚴兒。一切都係我呢個當家衝動得罪，所以今日我係專程嚟向老闆賠個不是嘅。如果一切依宋當家你咁睇人睇事，似乎對嚴萬禧呢種咁高尚人家誤會太深就真。嚴少奶奶言重啦，講到尾都係我家多咗一個不祥人入門，先至會有今次嘅禍見。成件事根本同春芬唔可以扯上關係。成件事青紅皂白，本來就清清楚楚。我真係唔係好明白，點解你仲要驚嚴萬禧啲乜嘢？嗰個你個仔嚟㗎，只要你一聲追究，我就唔信冇功你，冇人幫你討回公道。公道自在人心，從來都係我朝玉魯莽不至。呢個道理我已經明白，嚴老闆亦都明白。希望嚴少奶奶同老闆有啲咩爭執都好，都能夠明白，唔好再為難我朝玉啦。冇錯。宋當家句話講真當頭棒喝，我終於都明白點解嚴萬禧唔出嚟，反而要我出面。佢就係想我明白到，連苦主都要為佢講好話呢個道理。就請嚴少奶奶做個方便，請嚴老闆佢出一出嚟啦。嚴萬禧想藉住你把口俾説話我聽，但何嘗唔係想藉住我把口俾説話你聽？你以為一切賴響春芬身上，佢就會消咗啖氣，從頭取上於你咩？你見佢冇出嚟你就明。我哋兩個真係好冇用。連聽人當口當面責罵一句嘅資格都冇，呢個男人真係本事得厲害。春芬又點啊？佢一時發冷一時發熱，翻嚟咁耐都未醒過。叫咗大夫未啊？婆婆，二娘你趕到佢走嘅，又使乜咁上心啊？東陽啊，唔好咁啦。叫咗大夫啦，婆婆。曉姑，你唔好去啦！我都叫佢唔好嚟啦，佢係都要嚟。放心啦，有咗呢個算盤，春芬姐姐一定會醒返，一定會醒返。
升。點啊？大夫點講？佢又唔應該咁短命，佢又唔應該咁早死。算啦，東升，你已經盡咗力。所謂好人做好事，你要做嘅已經做咗㗎啦。連你都以為我係一個好人，我做過咩好事啫？唔係因為我當日喺田度同佢傾過偈，你月亮唔會以為我哋私通㗎。唔係因為2年前佢救過我嘅話，我根本唔會識佢㗎。唔係因為我當日俾人點天燈趕落山，佢早就嫁咗我家門，唔使俾人話不祥人。就連當日俾我哋上天燈台，俾人用火燒死嘅小卓，都以為我係一個好人啊！呢種好人，我真係唔願做啊！人係長房嘅人，我身為長子，一而再再而三咁俾二娘擺佈。我要娶嘅時候咩都做唔到，趕佢走嘅時候亦都係咩都做唔到。反而東升佢喺度怪晒自己，其實要怪嘅就應該怪我呢個冇男人本事嘅男人。如果唔係我，春芬就唔使上呢個山頭受啲咁嘅苦。對唔住，我唔係有心講啲咁嘅説話，令大家難受。造成今時今日嘅境地唔止你，唔止東升大哥，亦都係好多人嘅責任。再講話到尾，都係春芬自己條命生得唔好。算啦，係我唔想見到東升去自怨自艾，並唔代表我就將所有嘅嘢推落春芬條命度，等自己好過啲。我就係想同你講，要自己嘅心好過，亦都要春芬去得安安樂樂。你與其怨天怨地，不如實實在在幫春芬完成咗一個心願先至啱㗎。春芬，今晚你就同東陽成親，你一定要捱過去。過咗今晚，你嘅心願就可以完成㗎啦。各位鄉親父老、叔公老爺、叔婆奶奶，新人嚟啦！新人入門，旺夫旺主就旺門尾，開枝散葉。快快脆脆，生仔就過對水，小心啊！你叫人準備個雷車，我已經打發咗佢走。我以為我上次帶俾你嘅麻煩，已經令到你好頭痛添。你留我喺度，對你一啲好處都冇。我話你知，你一日唔寫休書，我一日都會同你對着幹。我真係唔明點解嚴老闆你咁蠢，留我喺度做你眼中釘。想做我嚴文熙心裏邊嘅一口釘。講俾你聽，憑呢一個女人，你有資格咩？你唔俾我出去，我計明鳳斷唔會俾好日子你過。再俾你有天大嘅本領，你闖出嚟嘅禍，我一樣可以有辦法應付。就算你殺人放火，亦都唔會為我嚴萬熙帶嚟啲乜嘢嘅麻煩。我今日一定要出到呢個門口，一係就放我出去，一係就殺死我，一了百了。你認為我除咗殺你之外，就冇其他嘅本事留你喺度咩？咁如果我紅杏出牆，你嚴老闆嘅面又可以擺喺邊啊？
嚴家鋪係我葉萬禧嘅地方，邊個敢打你主意？邊個敢幫你紅杏出牆啊？你永遠都以把傻，係你細佬嚴萬天送俾我嘅定情信物。我哋兩個之間嘅嘢，佢冇同你講到咩？雖然你叫做老闆，就算你對眼可以講到點樣睇出人哋個心都好，呢個世界上總會有人係你嚴萬禧管唔着、理唔到。年少輕狂，你哋係書友，曾經喜歡過，亦都唔出奇，亦都唔係太可怕。仲有呢啲已經係歷史啦。萬天依家絕對唔敢掂你一條頭髮。咁就算唔係萬天，我都可以揾到第二個男人。我都好想認識一下，到底一個讀過洋書嘅女人係3天9烈啊，定係人間下流啊？你即管去揾男人，到時俾我知道，我一定會親手點你天燈。你放心，我從來冇奢望過做你嚴少奶奶會長命。你個人係點？你以前嘅妻子俾馬賊捉咗就知啦。你收聲！我話俾你知，如果我係佢，我一定會好多謝你當初冇俾贖金佢贖佢翻嚟，因為我知道佢心入邊寧願俾馬賊捉咗佢，都總好過留喺嚴家鋪受罪。2兩斟茶俾安人啦，安人飲杯2兩茶，飲咗富貴又榮華。大少飲咗2兩茶，等你夫妾和順白髮齊眉啊，快快脆脆生仔過對歲啊！多謝大少奶利是啊！大少奶請你講2句啦。春芬，你拜咗堂啦，知唔知啊？